跟住咧就到氯化鈉啦。咁咧氯化鈉咧，你見到呢、個鹽啦，係咪海鹽啦？咁咧佢咧真係好易毛嘅。中二病啊，中二病即係中二嘅時候嗰個年紀咧，就特別多呢啲，唉，好慘啊，自己好慘啊，即係好多思緒啊，好情緒化，中學生嗰種咧，情竇初開嗰啲咁樣咧。好啦，咁啊，中二病呢個字唔需要學嘅，你知就明就明啦，唔明都唔緊要嘅。好啦，咁氯化鈉咧，其實正確嚟講就係海鹽啦，即係佢實在太重要啦，喺我哋嘅身體入邊。係啦，咁咧佢咧同海咧真係好有關聯嘅，因為海鹽啊嘛，咁佢真係喺個海嗰度，最主要嘅來源喺個海嗰度啦，咁所以呢個圖畫裏面有個海喺度噶，咁咧呢個海咧可以係你幫手記住呢個寮仔嘅核心嚟嘅，點解咧？因為咧佢除咗咧係喺個海入邊，佢同個海好有淵源嘅，大家有冇聽過好 blue 啊？我哋咧好 blue 啊呢排咁啊 Blue Monday 啊嘛，咁 blue 咧嘅意思咧就係話好憂鬱啊，好鬱鬱寡歡咁樣咧。有冇聽過羅巧音嗰首《深藍》？對唔住，大家如果喺呢個年紀嘅，我應該都知道咩係深藍。咁啊，深藍嗰首歌咧就係嗰種嗰啲。好浪漫蒂克又受傷害嗰啲咁樣啦，深深的海咁樣啦。咁其實咧，佢咧完全喺嗰個 emo 嘅狀態。大家諗起，佢咧行去個海邊都會令到佢加重嘅。假設咧佢係有鼻敏感，或者假設咧佢係真係經歷咗一啲受傷害嘅一啲事情，令到佢好抑鬱，令到佢好頭痛，喊到頭痛。有冇見過啲人會喊到頭痛嘅？甚至佢冇喊嘅，但係佢有頭痛都可以當係嘅。咁 as long as 咧，佢嘅情緒狀態啦，譬如佢頭痛咁樣啦，佢可能會加埋就係我有種真係有啲突發嘅事情令到我受傷害，令到我好傷心，令到我係咁圍繞住嗰啲事情不斷咁樣諗，咁都係佢嘅激發原因嚟嘅。咁咧佢哋咧好中意閂埋個房門，喺個房嗰度自己喺度沉醉喺嗰個悲傷當中，佢唔想有人打擾嘅。嗱，你記住啊，我哋講緊呢啲都係情緒嘅特性，佢唔係淨係唔開心咁簡單，佢唔開心得嚟咧，佢係會拒絕人哋安慰嘅，即係你唔好搞我，你唔好搞我，你俾我自己一個。咁有啲人咧，佢嘅傷悲咧係好想有人陪伴㗎，係咪啊？有啲寮仔好想有人陪伴嘅，咁嗰啲係咩咧？譬如想陪伴嘅係白頭翁啦，係嘛？輪啦，都係咧，佢哋都係有好情緒化嘅感覺，即係容易受傷害嘅感覺嘅。但係佢哋係想有人陪嘅。咁譬如你話冷漠啲嘅寮仔啦，就係氯化鈉啦，好明顯啦。仲有一隻係好多時冷漠啲嘅，就係有冇諗起邊隻？就係呢個嘅墨魚汁。咁啊，墨魚汁同氯化鈉咧都有佢哋自己嘅。相似又唔相似啦，咁氯化鈉咧就係傾向羅曼蒂克啦，係啦，佢會覺得唔想你去即係闖入我嘅地方，因為佢自己好脆弱，係啦，咁佢亦都會覺得佢因為好信任，或者我成個情感都依附咗喺你嗰度噶啦，但係可能我受到背叛，或者有啲發生咗事，我覺得你背叛咗我，或者係你傷害咗我。佢自己都係一個好小心翼翼唔想傷害人嘅一個狀態嚟，因為始終鹽咧就冇乜攻擊性嘅，OK？ 鹽咧而且咧 net 咩啦，咁咧氯化鈉咧你可以見到咧，其實鈉咧本身咧係一個唔穩定嘅礦物質嚟嘅，佢需要一個複合物黐住嘅，即係佢自己獨立咧唔係好穩定嘅，佢會好容易阿鈉咧就會揾啲嘢嚟黐啦。咁譬如氯化鈉就係同個氯黐住咗咯，氯氣黐住咗咯，係啦，咁所以咧，佢都係其實佢係好重視大家嘅關係，但係佢會因為呢個關係受衝破裂咗，所以佢想脫離呢一個地方，脫離咗大家嘅關係，係咪有少少複雜？但係咧都唔係好重要嘅。我啱啱講嘅係一個題外，俾你哋感覺到多啲氯化鈉嘅特性啫。你第時如果有機會即係繼續去研讀順勢療法，你就會覺得好有趣啊！原來咧咁樣咧黐住嘅複合物咧，原來佢哋背後嗰個心路歷程係咁特別嘅。咁如果我哋家居咧，好簡單嘅啫。家居咧就係你認住呢條友係咩性格情緒，認住佢因乜事會病，
係咪？然之後佢個肉體有啲乜嘢重點？好啦，我哋講下肉體。頭先所講咧，佢離不開咧都係啲枯燥熱啦。咁枯燥熱咧即係 hay fever 啊，一啲鼻敏感啦。大家都如果有鼻敏感過，大家都知啦，一定係好多鼻涕啊、打乞嗤啊，係咪？朝頭早咧瞓醒咧，尤其是10點鐘。嗱，呢個10點鐘盡量記一記啊，因為佢好多時都係呢啲瞓醒冇幾耐咯，10點鐘咯，或者係咧佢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曬太陽係會差嘅。無論佢個鼻敏感又好啦，佢頭痛都好啦，佢曬太陽係差嘅。咁嗱，如果佢同我哋話枯燥熱，大家都會可能諗到有白身啦，係嘛？或者係紅洋葱啊咁嗰啲啦。咁咧白身咧都會有呢啲比較稀如果佢咧直情氯化鈉咧直情可以係滴出嚟嘅添。咁咧而咧白身都會嘅，白身同黃水興都可以係一啲又未去到滴出嚟嘅，但係可能都係一啲白白地嘅一啲分泌啦。但係咧白身咧，佢係中意暖嘅，佢中意溫暖嘅，所以佢會想飲暖水。佢會覺得溫暖係舒服，暖得嚟又要有少少流通空氣，又唔好太焗。咁咧，但係咧呢個氯化鈉咧係反而係覺得熱係會差嘅，係啦。咁呢啲就係一個比較可以區分，似似地喎，都係一啲黏黏地透明嘅分泌物嘅喎，都係打乞嗤嘅喎，係嘛？但係佢最特別係太陽會差。曬太陽亦都會加重咗個頭痛，10點差，行去海邊會差啲，係啦。如果你安慰佢、同情佢，佢都會差啲嘅。OK， 但係白身唔同啦，白身咧係佢最想你喺佢隔離啦。萬一我死咗冇人知咁點算啊？佢嗰種係比較傾向焦慮不安、坐立不安啦。咁氯化鈉就唔係呢個 concept。氯化鈉係會收埋自己，佢會好怕你揭破佢，你闖進咗佢呢個佢想有，佢會因為大家呢個有受衝擊啊，有受關係上受傷害，佢會覺得我要保留翻自己，佢會傾向本身佢好傾慕，即係佢好傾向我想同你有一個好浪漫嘅關係，好呢個 intimacy。親密嘅呢種關係，其實佢嚮往嘅，但係當呢個嚮往嘅關係受到一啲傷害咧，佢就會退縮㗎啦。所以我哋話有所保留，佢就會退縮翻去間房嗰度，自己喺度聽啲慘情歌，叫你唔好再入嚟，唔好再揾我，你俾我自己一個啦。咁咧呢一個就係我去兩極嘅反應，而佢安慰加重係非常之食力長。佢咧亦都好，佢會有個 extreme 嘅諗法啦，就係佢都會覺得你做乜將我啲嘢話俾人聽，因為佢保留自己嘛，佢唔想再受傷害，佢會傾向就係佢唔想你打擾佢啦，佢唔想你將我嘅嘢話俾人哋聽啦，佢唔想你好似入侵咗我嘅私隱咁樣。咁所以咧，佢哋都會有呢一種嘅深層嘅精神層面喺度嘅。OK，咁佢亦都係一個有機會幽閉恐懼症，有機會有呢個傾向嘅病人。咁當然你都要去核對一下，佢係咪幽閉恐懼症，係咪真係曬太陽嘅時候會更加差啦，或者係喺海邊嘅時候又會差啲？佢係咪真係有呢啲咁樣嘅所想所感，你先至傾向去呢一啲嘅情況？我之前啱最近都有啲 case 係佢真係因為悲傷致病。佢真係唔想同人哋講，佢真係唔想你安慰佢，佢真係唔想提起。然之後可能喊到頭痛，甚或可能係嘴角裂開，真係個嘴好乾，係一粒皮。咁佢嗰排可能好想食鹽，或者佢唔想食包。嗱，咁呢啲都係一啲咧可以，嗱呢啲係細啲嘅 point 啦。細啲嘅 point 啦，咁如果佢有俾到你啲 point 咧，你就記得寫翻落個答題嗰度，因為呢啲，你再確認咗佢係氯化鈉啦。咁總之喺答題簿入邊要寫到個個案有俾你嘅 point，全部都要寫翻落去，證明其實你靠呢一啲去確定療劑嘅。